弟兄平安，今日係4月13號，我哋係有福嘅，又可以返到耶穌嘅腳前要聆聽佢嘅話語啦。今日聖靈有話向我哋講，所以我哋有耳嘅就應當聽。我哋求神俾我哋聽一見聖經教導我哋嘅話語。彼得後書第1章，今日個主題就喺第3、第4節。彼得同教會講，佢話神的神能已將一切關乎生命和虔敬的事賜給我們。皆因我們認識那用自己榮耀和美德召我們的主，因此他已將又寶貴又極大的應許賜給我們，叫我們既脫離世上從情慾來的敗壞，就得以神的性情有份。點解我哋要翻到神嘅性情有份呢？因為神創造人係按照佢嘅形象、佢嘅樣式嘅。點解我哋要進入敗壞呢？就因為我哋嘅始祖亞當選擇咗善惡果樹，脫離咗神嘅命令，就選擇咗死亡。所以死亡個律喺人嘅生命個裏邊就發動啦。所以我哋嘅情慾，我哋裏邊個罪惡嘅情慾呢，係會漸漸變壞嘅。但係感謝神，因為耶穌道成肉身，為我哋嘅罪死，為我哋嘅義復活，佢要賜下真理嘅聖靈住喺我哋個裏邊。所以個極大個應許，極大個奧秘，神把佢自己嘅生命藏喺你同我個裏邊，佢就要叫我哋彰顯佢嘅生命個榮耀喺地上，如同喺天上啦。但係呢度彼得提醒教會，佢叫我哋，因為我哋有咗呢個生命嘅虔敬，我哋就要分外嘅殷勤啊！點解啊？因為信心，你有信心要加信心。點解要信心喺邊度嚟啊？信心就係信道係聽道嚟，聽道係神嘅話嚟。當你有信心，加信心喺你嘅身上，你先有德行。你喺信心嘅行為個裏邊，你先成為有德行。有個德行，你先有知識。即係換句說話講，有知識即係認識神。所以神俾你知道佢個話語係真嘅。當你行走喺佢個話語嗰時候，佢會顯出佢個神蹟。喺個話語嘅神蹟喺你同我身上，你同我為見證佢個話語係活喺地上，如同活喺天上啊！嗰陣時我哋就會有節制，就有忍耐個生命。我哋有會虔敬嘅生命，我哋有會愛弟兄，我哋要愛人如己啦。咁樣呢，彼得先講喺第8節，佢話：你們若充充足足的有這幾樣，就必使你們在認識我們的主耶穌基督上，不至於閒懶不結果子。原來認識耶穌基督有好多人係不結果子嘅，因為閒懶。點解呢？因為冇聽道、冇行道、冇守道啊！所以我哋信心係從聽道嚟，聽道係神個話嚟。信心係從讀經嚟，睇神個話嚟。所以信心喺神個話語個裏邊，你聽咗你要行啊，你先有咁嘅德行，你先有咁嘅認識神。所以呢個我哋唔可以閒懶嘅，我哋要一定要努力，天天與聖靈同工同行，天天不住嘅，用聖經嘅話語成為我哋生命嘅糧，天天去食，等我哋可以得到飽足，等我哋活喺地上如同活喺天上。呢個就係生命嘅奧秘。因為如果你冇呢，你冇去殷勤去做呢，聖經教導我哋，如果我哋殷勤去做呢，我哋就所蒙。喺彼得後書第1章第10節講到，所以弟兄們應當更加殷勤，使你們所蒙的恩召和揀選堅定不移。你們若行這樣，就永不失腳。當我哋有行為喺信心嘅行為個裏邊，我哋就唔會失腳，因為信心嘅行為會俾我哋嘅生命成長嘅。就好似 BB 出世，佢要長大先可以成為一個完全嘅人。今日你同我亦都係一樣，認識咗耶穌基督，我哋要有信心，有神嘅話語，生命嘅糧俾我哋成長，等我哋長大，我哋先有敬虔有忍耐嘅生命，有敬虔嘅心，有節制嘅生命。呢個係聖靈嘅果子喺你同我身上要彰顯出嚟。點解神要我哋咁做呢？因為神要我哋豐豐富富得以進入我們主救主耶穌基督永遠的國。神要預備俾我哋地上嘅豐富，然後進入佢個國個裏邊。咁個方法喺邊度呢？方法就喺羅馬書第8章啦。所以羅馬書就用保羅教導我哋唔好隨從肉體去行事啊。個肉體係罪性，係敗壞，係情慾，係私慾。佢懷胎佢會生出罪嘅，罪會漸漸成長，會生出死。所以咧，佢叫我哋要順服聖靈，體貼聖靈嘅事，喺真理嘅裏邊嚟見證神嘅榮耀，喺聖靈嘅話語個裏邊
得着信心，有得着德行，有行為，你更加認識神。所以死裏復活嘅靈如果住喺你同我心靈個裏邊，聖經教導我哋，那叫基督從死裏復活的，也必藉着住在我哋心裏嘅聖靈，使我哋必死嘅身體都要活過來。聖經亦都教導我哋要治死我哋嘅惡行咧，一定要靠着聖靈。咁樣咧，我哋要被聖靈引導，我哋就成為神嘅兒子，因為聖靈喺我哋嘅心中同我哋同證，我哋係神嘅兒女。點解咧？神要我哋成為佢嘅後嗣，領受佢為我哋預備嘅生命嘅榮耀，就係耶穌復活嘅生命喺你同我身上彰顯，就係我哋同神嘅性情有份，我哋係按照神嘅形象，照着神嘅樣式所做嘅人，我哋就可以享受到神為我哋預備萬有啊！因為我哋嘅靈魂體係聖靈嘅殿，我哋必要領受得到神為我哋預備嘅係眼睛未見、耳朵未聽、想都未想過，神為愛佢嘅人預備。所以今日神要我哋豐豐富富進入佢個國，係我哋眼睛未見、耳朵未聽、想都未想嘅。神話我預備好啦，耶穌喺十字架上佢話成了，就一切已經成就。個問題就係你有冇願唔願意天天以聖靈同工同行，令我哋嘅基督人成長，等我哋可以承受神俾我哋個國啊，可以承受神俾我哋豐豐富富喺呢個地上行走，如同喺天上啊。咁呢個係你自己嘅選擇啦。感謝主，神祝福大家，讓我哋個個同心去一齊嘅選擇，行喺神個國度個裏邊係豐豐富富進入神個國嘅，讓我哋可以以聖靈同工同行，天天啊，以聖靈同工同行喺地上，如同喺天上。所以我哋天天擘餅，天天領受神寶血嘅約，神復活嘅生命，天天遵行神嘅話，天天讀經祈禱，天天聽到神俾我哋嘅話語。因為人活着不單靠食物，係靠神口中所講嘅話。所以今日你同我係有福嘅，神嘅話語你聽咗，你去遵行，你係有福嘅人。我哋就會豐豐富富進入去神俾我哋個國。呢個係一個奧秘，神喺我同你嘅身上要顯明喺呢個地上，如同喺天上。因為耶穌係復活嘅，邊個係耶穌嘅見證呢？你同我就係耶穌嘅見證啦。所以聖經教導我哋，耶穌教我哋，我哋要被聖靈充滿，聖靈降臨喺我哋身上，我哋必得咗能力做乜嘢？守道咯，得聽神嘅話語，有信心咯，去行道咯，去得到神俾我哋嘅德行，同埋認識神，有神個果子，有節制，有忍耐，有虔敬嘅生命，等我哋可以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，去見證耶穌嘅復活同大能。我哋一個有福嘅人。感謝主耶穌，今日禮拜就講到呢度，下星期見，神祝福大家。